有人講鬼有鬼聽，依然係每晚人鬼共融嘅時候。由而家到凌晨1點 www.adminpun.com 好大個網，恐怖在線。好，翻到嚟今晚星期二晚上嘅恐怖在線啊！對於我嚟講呢，其實今晚先係啱啱翻到嚟現場嘅地方。咁啊，實不相瞞，琴晚黑嘅節目呢係一個錄影嘅節目嚟嘅，唔講大家都唔知啦嚇。因為呢，琴晚我先啱啱落機啦，夜晚黑10點幾咁喺泰國拍完嘅一部電影啦，咁啊翻咗嚟香港，所以琴晚嗰個製作呢，其實就係錄影嘅，咁啊都冇乜關係啊嚇。我見到大家好多一啲嘅回應啊，都話誒琴晚好精彩，尤其是咧即係見到我哋其中個團友啦嚇，一個上身嘅部分啦，即係唔係話黑心啊，我哋唔係話刻意咧係即係覺得哇人哋有呢咁嘅事咧就哇好高興咁樣，但係呢啲嘢絕對係即係粉紅色乳頭嚟噶嘛，大家都知啊，即係可遇不可求啦。你冇得去話我好想拍到呢啲嘢，冇噶嘛。靈探你想拍到嘢就俾你見嘅咩？亦都唔係呢啲嘢啦。咁所以咁啱係有一件咁樣嘅事，咁亦都為佢解決咗，咁樣都係一個開心嘅一個情況嚟嘅。咁嗱，琴晚黑咧去到收費部分時段咧，其實更加睇到多啲嘢啦。咁啊，各位如果係付費嘅朋友咧，都睇到啦，係透過一位叫做阿贊 P 啦。唔係，應該叫龍 P， 唔係阿贊 P， 龍 P 做錯，一位後生仔嚇，咁叫龍 P， 咁啊幫佢最後咧就收咗個靈體咧，就落個樽仔度啦。咁同埋成件事最重要嗰個部分咧，就係睇到一個出煙啊，即係個頭上邊啦嚇出煙。咁出煙係咪就等於收咗嘢咧？咁呢啲唔知啦。咁呢啲法術上邊嘅嘢咧，係第一次我哋肉眼同埋喺機頭部分咧都拍到啦。咁本來我就諗住呢啲純粹咧就只係放一啲收費朋友嘅福利嚟嘅嚇，咁啊琴晚黑就播咗噶啦。咁但係咧，我自己一路睇嘅時間咧，都覺得咦好似有少少嗰個畫面上邊咧未夠震撼喎嚇。咁我決定今晚咧喺免費時段啦，我都想播一次俾大家睇下嘅。咁我只係播呢個片段嘅啫，只係播呢幾秒鐘。咁如果你想由頭到尾睇翻晒成件事嗰個來龍去脈咁嘅情況嘅説話呢，咁當然我唔會喺免費部分時段播啦。如果咪對一啲付費朋友唔公平啦。咁我只係想令大家睇清楚一次，所有人睇一次呢位龍 P 嘅功力係點樣。所以我今晚呢，就特登就做咗一條片，係好清晰地同埋 zoom 近少少，俾大家望清楚。如果你睇完之後你都覺得，喂，我都想了解翻呢個事主個情況係點樣喎？咁當然希望你加入我哋嘅付費嘅行列啦。好啦，咁不如就嚟咯嘛！我哋睇多一次，我用咗一個慢鏡同埋一個近鏡睇一睇呢個事主俾阿龍 P 去驅鬼嘅時候，嗰陣煙係點樣出嚟嘅？好，望望先。我跟師傅，我跟師傅啊！我跟師傅，跟師傅啊！我跟師傅，你肯定啊？唔好啦。我跟師傅，師傅唔俾你跟啊！出現。我跟師傅，師傅唔俾你跟啊！อาจารย์เขาบอกว่าก็ 太遲咯。ก็ไปที่วัดได้ไหมอยู่วัดได้ไหมได้จะอยู่ก็อยู่ โอ ได้ เค可以啊咁你出嚟啦ฮะเขาบอกว่าเอากลับแต่ไม่รู้กลับอยู่ที่ไหน อยู่ที่นี่เองงั้นไม่ต้องไปไหนเลย แต่ไม่我唔識講點樣走係啦，嗱，即係俾大家睇到呢一個真實嘅片段啊，好清楚啦嚇。咁我哋用一個咁樣嘅鏡頭再輸埋落去一個慢鏡，睇得好清楚。嗱，呢一縷嘅輕煙呢，就由呢個頭上邊咧就出咗嚟啦。係咪就等於嗰個靈體咁樣出咗嚟咧？我唔敢肯定。即係總之都係阿贊最後就收咗落個樽仔度，咁咪完成晒整件事啦。咁啊都幾震撼嘅，即係你話有時喺呢啲泰國法科上邊咧，都見過好多啦，或者我哋咁多年去呢一個泰國嘅祈福團啊，見過唔同嘅師傅做過啲嘢嘅。你話真係俾你見到一啲咁樣比較虛無啲嘅，又實在去見到咧，
又真係第一次嘅，咁所以冇花冇假啦啊！現場咁多人見到，咁多隻眼睇到嘅説話嚇，咁啊，琴晚我都見到好多朋友就話：哇！如果我下次有機會咧，都希望去見下呢啲嘢嗱。預告一下，而家我哋籌組緊，希望喺下年嘅4月份，因為泰國嘅潑水節啦，咁我哋希望可以進駐一個我哋從來未去過嘅地方。即係我哋講緊團啊，就係清邁啦。咁啊，從來都幾年間咧未去過清邁嘅，多數都係去曼谷啦、芭提雅啦。而家我哋已經揾到七七八八喺清邁嗰邊啲高人嗰啲師傅阿贊。咁啊，希望咧，如果大家真係睇完我哋今次呢個片段之後，覺得喂，你揾啲嘢或者 Frankie 所搭嘅天地線啊，都有翻咁上下嘅説話咧，就穩定盤、儲定錢同埋mark 定你個假期咯喎，出年清邁嘅潑水節。不過講明，因為咧係潑水節啦，同埋去到清邁咧，今次嘅團費咧，我相信都比以往高嘅。嗱，呢個一定係一個成本上面嘅問題啦。咁希望大家到時再留意啦。我哋遲啲再傾下啲落實咧，再話俾大家知會有啲咩師傅同我哋會見下面咁樣嘅。好啦，咁啊，今晚咧都仲有好多嘢會再同大家分享嘅。咁呢個泰國團裏邊咧，其實我哋有一晚咧就去咗靈探啦。嗱，琴晚黑咧喺我哋收費時段裏邊咧，其實都睇到一個部分㗎啦。咁因為咧，我又覺得有少少即係大棒福利啦嚇，我又希望即係講真嗰句，最坦白嗰句，即係釣下魚啦。咁我淨係播啲最好嘅嘢喺收費時段，我又釣唔到新客㗎嘛。嗱，呢啲我講晒出嚟㗎啦。目的係真係釣新客嘅啫，係咪？咁啊，琴晚播咗個片段出嚟，咁我今晚都想播翻少少。嗱，係啦，我哋播之前，但係其實咧，我又想攞下人哋嘅嘢喎。咁點解咧？先講下先。咁啊，點解去一個靈探嘅一個荒廢嘅醫院咧？如果大家記得，我大概可能1-2年前咧，都曾經喺香港咧去過一間咧半山區，就係話最出名墮胎嘅一間私家醫院。咁喺嗰度咧就做個靈探啦，去行過睇過啦。嗱，你見到咧當時嗰啲手術室啊、嗰啲床啊、嗰啲針啊、鉸剪啊、棉花全部都擺晒喺度嘅，真係好奇怪。即係點解好似好急趕啊咁樣嘅咧？係咪有啲咩原因喺裏邊咧？我哋無限幻想啦嚇。點解一間醫院可以乜啲嘢唔清走嘅就棄咗喺度咁耐咧？喂，其實唔單止香港嘅喎，台灣又有啦。泰國都有喎，又係呢啲墮胎即係黑市嘅醫院喎。咁啊，今次我哋嘅領隊阿 Fred 啦，應該導遊啦，當地嘅導遊啦，就話喂，因為我帶你去一個地方，咁同埋呢個地方係新鮮滾熱辣，甚至連泰國嘅電視台咧，佢哋都係大概2-3個星期前啦，先至係拍過嘅啫咁樣。咁佢就俾一條片我睇，咁我就好啊，不如我哋就勇闖下呢個地方啦。咁啊，帶埋有3-4個嚇唔驚嘅團友一齊去啦。未睇我哋點樣入去之前，我哋拍到咩之前，不如啦我哋攞下人哋嘅電視台少少個片段畫面，去先感受下呢一間墮胎嘅醫院有啲咩嘅恐怖情況先。同埋佢最重要嘅地方就係話咧，佢好得意嘅，佢前邊咧就叫掛羊頭賣狗肉，原來入邊咧就另有乾坤嘅。好啦，我哋先睇下人哋嘅片段先。呢間醫院啊，就距離喺曼谷市咧，大概係個零鐘頭車程。咁我哋當晚就接埋阿龍 P 坐都一齊去嘅。嗱，見到佢咧都係頹垣敗瓦咁樣啦，所有啲床啊、任何嘅設施啊、設備啊、手術刀啊、手術床啊，全部都喺翻晒度喎。咁而裏邊咧，最驚嚇個部分啊，據阿 Fred 所講咧，就係有一間房咧，嗰度係超過死咗1000個 BB 以上噶啦，就係嗰個位啊。咁我哋一陣間我哋嘅片段裏邊咧，都會喺度做一啲嘅感受咁樣。嗱，高齡人士麻煩都 feel 下喎，好嘛？係都係空下，ไม่มีใช่ไหม啊？ไม่มีใช่ปะ？嗱，鏡頭之下我哋見到有3個人，應該係2個主持，一個咧就係類似陳玉芝師傅嘅形態嘅一個靈媒啦。
係啦，其實每個地方都有個類似陳宇之師傅嘅形態嘅師傅嘅。嗱，呢個男主持咧，嗱佢係真係夠堅啊，或者夠僵啦，就瞓喺呢張咧，直情係落仔嘅 BB 床度去感應啦。嗱，如果你話而家叫我自己一個人入去嘅説話咧，我肯定話俾你知，我係唔夠膽嘅，唔使講嘢啦，我一定唔會做呢件事嘅。我到而家我係未夠僵去做呢一個行為，就算出邊有人都好，因為呢個醫院咧真係恐怖，唔好講笑。嗱咁啊，同出面對講啦嚇。阿飛有啲咩我哋唔好識泰文啦，咁總之感應嘅氣氛咧好強烈嘅。好啦，咁啊當中條片裏邊咧都拍到啲嘢喎，咁啊真唔真假唔假咧？不如你哋睇咗先啦，好嘛？發生咩事咧？โอ้โหมี โอ้ยวิวแชร์ด้วยครับ 嗱，咩料？睇睇嗌到七彩。嗱，好明顯啦，呢張凳我哋都有見到噶。好啦，佢又再重播一次啦。好明顯啊，喐到喎，識轉喎。嗱，睇到呢個角度咧，當然啦，即係我哋都講過啦嚇，就話曾經某啲電視台靈探嘅説話，又係去一啲泰國荒廢醫院啦，又係見到張咁嘅輪椅咧，又係會喐喎。唔知點解大家會設定啲輪椅喺荒廢醫院裏邊咧，都真係會喐嘅。咁嗰次咧就好似話據聞被踢爆咧，係真係有拉魚絲嘅，係啦。據翻啲知情人士講啦，咁我哋好容易咧就會代入啦，就話喂，究竟呢個泰國電視台會唔會都係睇咗呢啲咁樣嘅製作，咁又搞單咁嘅事出嚟啊？咁樣就咁轉喎。嗱，睇個鏡頭咧，如果咁轉，其實就你都要揾人喺隔離或者個房啦，佢試咗好多次噶啦，相信都係。因為太黑啦嚇，有時啲嘢又睇得唔清楚啦，咁樣又唔夠膽講佢堅定流啦，咁樣咁啊，靈媒就解釋喂，都應該幾堅喎，係嘛？好啦，不如拆解下，又揾下啲高齡人士幫手去睇下呢條片，究竟呢一張輪椅呢個喐動係堅定流啊？好，其中一位我哋又要節目最近都經常揾你嚟解釋下噶啦。喂，阿 Jessica。Hello，Emma。喂，你好啊。喂，真係又要麻煩你咯喎。唔麻煩，幾好睇啊呢個。幾好睇啊？你講你正喎呢個。你講得幾好睇，即係覺得係堅啊，係嘛？堅啊！呢個係咩？個輪椅有個阿婆坐住喺度㗎。吓？係啊。咁犀利？我睇到有個阿婆，咁就係喺佢喐嘅時候咧，個阿婆就起身。咪住，佢喐嘅時候就起身啊？係啊。即係佢自己整喐個輪椅㗎咯喎，即係話。定係點咧？你覺得？可以咁講啩？總之佢啱啱佢喐嘅時候就係佢喐起身咁樣咯。哦，直情唔見咗啦，跟住個阿婆走咗啦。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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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個阿婆咩樣？個阿婆我見到佢係側邊半邊，其實係一個上咗年紀嘅女人嚟嘅，有個髻紮住嘅，白頭髮㗎啦都。好啦，咁佢阿婆啊講緊，阿婆係咪都見到呢幾個人喺度而特別嚇佢咧？定點樣咧？你感覺到？我諗唔係，我諗係佢係覺得有人嚟就走啦咁樣咯。哦，係直情睇得好清楚啦！呢條片你覺得堅嘅？係 OK， 有冇仲睇到其他嘢喺呢個畫面上面？有冇？佢開頭有張，佢開頭入去嗰陣時咪影咗啲床嘅，床上面都有個人瞓喺度㗎。係咩 ？OK。好啦，嗱呢個就係 Jessica 嘅睇法啦，或者你見到嘅嘢啦。喂，原來你又都有單醫院嘢交下。哦，係啊，好短嘅醫院嘢，喺之前好耐之前仲係興 MSN 嘅時候，住過跑馬地一個私家醫院，差唔多2個禮拜。嗰個咯嚇，最出名一個啦嘛。係啦，嗰個啦。咁嗰陣時就住4人房嘅，咁嗰間房就 L 型。入去個病房咧就平排3張床，跟住轉角咧就1張床。咁我就係住喺轉角嗰張床嗰度。咁如果我拉埋個簾咧，就好似一間自己嘅一間房咁樣噶啦。咁瞓到我諗第4、5晚啦，個人懵懵地噶啦。咁都係時候瞓覺，差唔多12點鐘度啦。咁我瞓覺咧，咁啱啱搭落床，即係瞓低啦。咁我就聽到出邊咧有把聲，男人嚟嘅，喺度咁樣。咁嗰個聲音咧就喺個地下嗰個位度傳入嚟，所以喺個房出邊嘅。
咁一路聽咧，就聽到個聲咧越嚟越近。哦。咁個感覺就係衝住我而嚟嘅。嗯哼。咁我嗰下咧，我其實驚嘅，但係因為唔知乜嘢嚟啊嘛。係啊。咁但係我就意識見到咧，就係一個男人。個頭，但係就楞住一個好似蜘蛛咁嘅身。咁所以就喺個地下度一路好快咁躝過嚟我度。哇！咁好明確地咧，佢就係衝住我而嚟噶啦。咁佢一路嚟咧，一路把聲就咁樣。係。咁到佢嚟我床邊嘅時候咧，佢就想撲上嚟。咁我嗰下咧就唔知係邊度嚟嘅勇氣咧，就自己都坐起身，好似嚇翻佢咁，哇咁樣。咁喺嗰刻咧，佢就成個散咗，唔見咗啦。咁同時間咧，我彈起身嗰下咧，咁個醫院個床咪夾住一個膠袋喺床邊噶嘛。咁個膠袋係吉嘅。咁但係喺嗰下咧，嗰個膠袋就好似裝嗰啲好重嘅嘢，就嘣一聲跌咗落地下。即係其實冇裝過嘢嘅，都係冇嘅。冇嘢噶，但係嘣一聲跌咗落地下。就係咁啦。咁你覺得佢係想嚟襲擊你定點樣？係啊，我覺得係襲擊我，但我唔知係咩嚟，因為佢又好似唔係鬼喎，好似啲妖精啊，嗰啲咁嘅物體咯。即係躝嘅咁樣爬嘅。係啊，一路躝過嚟，跟住就跳上嚟咯。咁鬼又唔使躝嘅，照計。係啊，係嘛？所以就唔知係咩嚟啦。咁就算荒廢嘅醫院，一定有啲嘢啦。咁有人嘅醫院都唔少嘅，其實。OK。總之你就見到頭先嗰條就即係堅有個阿婆就喺度啦，咁樣係咪？係。喂，有啲人就聽啲唔聽啲嘅混淆。我話曾經有另一條片，另一個電視台香港拍嘅嗰個，唔係呢條泰國嘅，但係佢都係喺泰國另一間醫院拍。大家清晰啲嚇，聽嘢聽得清晰啲，係啦，嗰條片唔係同一間地方嚟㗎，唔係同一個咁樣咯。好啦，咁啊，多謝你嘅分享先啦。好啦。OK， 唔該 Jessica， 好。OK， 拜拜。係啦，咁嗱，講開呢啲即係唔同高齡人士睇到嘅片段啊，或者佢哋感應咧，咁我都希望想 double check 一次啊，睇下會唔會大家睇嘅同一樣啦。另一個高齡啊 Angel 咧，我都問咗嘅。好啦，咁佢用WhatsApp 覆咗，睇下佢嘅答案係點樣先，佢又會唔會見到啲咩咧？好，我哋望一望。好啦，佢覆咗我，佢話輪椅上我見唔到有嘢喎，咁樣係啦。佢喺11:06就覆咗啦。佢就話佢見唔到，咁可能真係每一個人嘅睇法或者個感應嚇就唔一樣嘅咁樣啦。如果阿 Angel 嗰方面就見唔到嘅話，咁個輪椅喐係咩咧？呢個就自己去係咯，去解讀啦，係嘛？好啦，嗱，即係關於間醫院。一陣間咧，我哋都會播翻琴晚黑啦嚇，喺收費時段少少嘅片段，即係因為而家收呢個免費時間啦，咁我又唔想大家就睇啲唔睇啲，知啲唔知啲，我睇翻少少琴晚黑嘅收費時段嘅片段啊嘛，睇少少翻嚟，我哋一陣間先再播多啲好嘛，係啦，嚟播少少。嗱，查實咧，今晚呢個靈探咧就係額外加出嚟嘅，係冇特別安排嘅。於是咧，而家就嚟到呢間荒廢咗嘅醫院啦。佢呢度咧人係死得最多，因為咧佢呢個係向北方嘅北道路嚟嘅，路未必啊，死人啊，啲交通意外嗰啲啊。要俾電咧，應該係。我諗開始要啲燈啦，唔該係嘛？好啦，嗱，上到嗰度我哋唔睇住啦。咁我咪話咧，頭先話即係呢間醫院咧，嗱，其實你覺得好古怪，咁點解會仲係真係燈火通明嘅？一行入去嘅時候，我都覺得好奇怪。咦？點唔係我哋唔係去靈探咩？點解會咁多燈嘅咧？嗱，原來依家醫院咧，當然已經荒廢咗，但係咧，可能佢都要揾人咧去manage 啊，或者睇翻住佢。如果唔係，可能人入去做啲乜嘢都唔知啊嘛。咁結果咧，佢就揾咗一個唔係泰國嘅人士，係啦，應該係柬埔寨人咧，就喺度住。而睇住成間醫院，咁前邊咧好古怪嘅，好似喺度賣緊嘢咁樣嘅，嚇，仲好似係做緊少少生意咁添。咁可能係以前一路以嚟啦，掛羊頭賣狗肉啦，因為話呢間醫院都係黑市嘅，即係都係真係唔準喺度做一啲墮胎噶嘛。咁於是佢就放咗啲嘢喺度裝飾啲門面啊咁樣，到而家都變成係咁。就算間醫院荒廢咗啦，佢都係有咁嘅情況發生嘅。前邊仲有啲卡拉 OK 添嚇，咁但係就正正有一兩個人咧，就喺度看守住間醫院，同埋咧就瞓嘅，即係你可以想象到佢瞓喺
1樓或者地下，但係樓上3、4、5樓呢，就係呢間整間嘅荒廢醫院啦。你夠唔夠膽瞓呢？當然即係有得選擇嘅，梗係唔會啦。咁但係你冇得選擇，你可能真係冇錢嘅，或者佢哋真係好窮嘅，咁要喺度留宿，哇！俾成幾萬尺嘅單位你任用啦咁樣。嗱，一陣間啦，我哋就會睇到我哋嘅片段啦，嚇會見到啲乜嘢嘅。好啦，咁啊今晚咧喺呢個時間都有位朋友想同我哋傾少少，亦都回應一樣嘢，而佢亦都有跟我哋去呢個團嘅。潮媽 ，Hello， 潮媽 ，Hello， 你好 ，Hello， 喂，你好，潮媽，頭先你見到呢個片段啦，你又冇跟我哋去喎嚇？點解你唔跟我去靈探嘅？啱啱先至又沖花涼，又升咗雲，話唔好去啲負能量嘅地方啦，係嘛？咁你又講得啱嘅。嚟呢個團都係祈福同埋新人緣啊，新健康啊，係咪？或者係升自己嘅運啊嘛。咁仲去啲啱啱沖完涼咁好嘅嘢，又走去負能量嘅嘢，嗨翻啲嘢翻嚟咪死唔好。你又講得啱。咁不過咧，即係我哋都要即係 fulfill 啊。我哋有啲團友佢哋真係想跟我哋去，咁啊，我哋就變咗 option 啦嚇。靈探係一個 option 嘅選擇嘅，你唔去咪按摩咯，去 shopping 啦。咁啊，潮媽就冇去啦嚇。係啊。好啦。咁有啲佢哋自己掛啲牌，又想試下啲牌有冇咁嘅能力，或者想去試下啦嘛，係咪啊？好啦，嗱咁今晚咧就唔係講一樣嘢啦，咁啊反而咧你喺個團裏邊咧同我回應咗一件事。喂，你將你個電腦聲音刪咗佢先好嘛？咁嘈嘅嚇，係你刪咗佢先係。好啦，咁又阿潮媽其實喺現場咧同我回應咗一單嘢嘅，咁我不如你現場而家同我哋電話講下啦。嗱，因為潮媽就係做一啲美容生意啦。咁佢就話：喂，你早排好多人打嚟講話美容公司即係做 facial 嘅時間撞鬼啦咁樣啊！咁你有個睇法喎，係有啲原因，有個環境上面嘅原因㗎，係嘛？係啊。點解咧？但係其實我做咗30幾年啦。咁咧其實咧就近啲15年度咧，就好多大行咧都會做一個獨立房。咁但係我哋以前咧嘅做法咧，就係咧做 body 即係。譬如要做全身按摩啊，或者要做減肥咧，我哋就會俾間獨立房去嘅。咁但係除咗有間獨立房係做 body 之外，我哋仲會有一間房可能有擺3、4張凳啊、5、6張凳咧。咁就做面部嘅 facial 咧，其實係一齊做嘅，即係隔離左右有人嘅。咁係除咗做減肥咧，先會入去一間獨立房。但係到呢15年嚟咧，就我發覺就係好多大行都興，你係咪做 body 都好啦，你淨係做個 facial 都好啦，佢都會俾一間獨立房你。咁同埋個燈光會校到好暗啦，跟住做完 facial 就會關埋門啊，咁走咗去啊，咁跟住等夠鐘先嚟起好。咁但係我哋以前嘅做法咧，就係唔係咁嘅，同埋細行通常會，譬如一間房可能有2、3張凳、2、3張凳咁嘅，咁你可能隔離都有人喺度，或者你隔離又做緊 facial，咁同埋我哋唔會閂晒所有嘅燈，我哋會閂暗佢，咁跟住我哋會喺側邊嘅，即係我哋唔會關埋道門，走得嗰個人客喺裏邊嘅，即係我哋會有時驚有啲人客到下冇啊，或者嗌我哋啊咁樣，所以我哋唔會話咁樣關道門。咁我諗可能係個環境好似你平時咁講啦，又冇陽光啊，又校到好黑暗啊，啲走廊燈光又暗啊，又倒完冇閂埋道門，即係我哋就唔會咁樣做。但係好多而家大行咧就係呢一個潮流或者興就係每一個人嘅一間獨立房，係啦，咁變咗就得佢一個人喺度。咁又燈光校到好暗，係成間美容院咧，就算走廊啲燈都校到好暗。但係我哋就唔係嘅，我哋走廊咧啲燈光好通明嘅。咁道門我哋唔會關嘅，即係我哋會打開道門。唔係我諗咁樣啦，因為時代唔同啦，啲人即係你俾得起錢，我就希望俾一個好啲嘅環境你。咁有啲人上嚟瞓下覺咁，即係變成係咁樣咯，個 privacy 高啲咯，而家就係咪？係啊，即係我所以形成話近呢幾年咁，其實我做咗咁多年，我真係冇聽過美容院話會有咁樣咯，係近啲3、5年先聽你個節目，聽到啲美容師打上去講呢樣嘢咯。
OK， 好啊！嗱，呢個睇法我又覺得都可以即係講下，即係點解呢排咁多咧？原來係有個環境上邊原因，咁你又幫我哋分析到，咁啊都記得係啦，你有一個資深嘅從業員啦，咁多謝你咧嚇，咁啊講咗呢單嘢俾我哋知，都可能係嘅，會係咁樣嚇。咁下次如果呢個環境係好緊要咯。喂，大家驚嘅説話咧，我建議啲女士啊，你咪自己帶定一啲你有而家手機㗎，你咪開咗個電筒咯，係嘛？即係你唔好咁黑啦，或者叫佢唔好熄燈啦，咁嗰啲情況咯，可能係咪？有係啊，叫佢唔好熄晒所有燈咯，即係或者將道門打開啊咁樣，因為你大部分都女人㗎啦。係啱。又即係除咗你做即係全身按摩要除晒啲衫，咁你就一定要關門啦，呢個一定要啦。咁但係如果淨係做面部嘅，可以即係唔關門啊，唔關晒所有燈啊，咁就覺得好啲咯，即係俾個客同埋或者會少啲發生呢啲咁嘅靈異事件咯，即係我覺得。好啦，咁啊唔該晒條媽嘅回應先啦。OK。咁仲有一樣嘢咧，啱啱11點半，阿事主打電話俾我。嚇？係咩？頭先阿事主啊？係啊。哦，做咩事啊？佢就同我講，佢話佢早2日入咗醫院。嚇？咁咧，佢咧就係入醫院嗰個原因咧，就係佢食乜嘔乜啊。哦。就嘔嗰啲綠色嘢出嚟啊。係啊。係啊，咁佢咧就咁啊去睇醫生啦。當然即係咁嘔係咁嘔，咁啊入咗醫院。咁入咗醫院之後，醫生就要佢留住咗1晚。咁但係而家咧，佢就出咗院噶啦，已經。佢已經出咗院噶啦，咁就冇嘢啦，即係而家就冇嘢。但係佢嗰日裏邊咧，就係食乜嘔乜，佢話飲水都嘔翻出嚟，食嗰啲藥就嘔翻出嚟，但係嘔出嚟嘅嘢咧係綠色嘅。喂，如果係咁講，我恭喜佢喎。係啊。嗰班咪有班佛牌嘅哥哥嘅，咁佢哋話其實係好嘢嚟嘅喎，你將啲陰氣即係嘔出嚟，一係屙出嚟咁樣，即係佢哋都係咁同佢講，所以佢都好安心咯。咁跟住住咗1晚醫院就冇乜嘢啦。咁今日都頭先我同佢傾電話，佢都好正靈，好精神。咁就好啦，因為有時即係所有嘅靈體，你喺個身咁耐嘅時間係嘛，佢一定係令到你體內有啲嘢咧，嗰個啲5年喎，係啊，嗰啲係冇錯。同埋你話講綠色，我就覺得係噶啦，似係噶嗰啲咁嘅嘢係嘛？唔係好似阿簡信梅師傅嗰次都回應過，咪話佢幫啲善信捉咗嗰啲朋友，都話又一係屙屎，一係就係嘔噶嘛，即係會放一啲唔好嘅氣場出嚟噶嘛。係好啦，咁啊希望佢真係內裏外外都冇事啦。OK， 好。唔該晒。其實即係呢個團都即係幫到佢哋2個，覺得都好，即係佢哋好好彩咯，即係遇到咁好嘅師傅。OK， 好啦，咁我哋都希望其他有朋友啊，如果真係下年真係想參加，早少少聯絡我哋。好啦，唔該晒，條媽。好 OK， 好，拜拜，拜拜。好啦，嗱，翻嚟之後咧，咁啊繼續會睇到我哋真係我哋嘅拍攝隊伍啦，喺現場喺呢個荒廢醫院裏邊咧，有啲咩嘅特別嘅靈異事件呢？一陣間就會睇到，亦都歡迎你嘅電話988449989。潘兆聰，恐怖在線。我都係想買奇異嘅 DVD 同埋 VCD 啫，咁都買唔到，個天真係對我唔公平啊！傻啦，你梗係買唔到啦！奇異 DVD、VCD 竟然喺晒我哋公司啦！兆聰，我愛你啊！你愛我說話就上嚟九龍灣警發工業中心808號室買晒佢啦！收費時段亦都係我哋自己有嘅時間啦嚇，咁啊當然啦，亦都多謝好多朋友就話，就算啊，即係喺琴晚睇咗呢一個驅鬼片段啊，
都值得喎，就算即係淨係睇一集節目都值得喎。咁啊當然唔會嘅，係嘛？咁你俾咗一個月費之後咧，就以往嘅片段咧，你可以全部都可以 download 翻晒嚟睇嘅。好啦，咁今晚咧亦都有一個話題要傾下嘅。咁因為咧我就最近睇到個 Facebook 啦朋友嘅一個留言啦，因為佢同華倫家族咧直接有聯絡嘅。呢單嘢都應該係算係最新消息啦，係嘛？好啦，電話旁邊有靈異學會嘅 Jacqueline 啊 ，Hello 你好。Hello，Alan。喂，嗱，係啊，咁啊，留意到你個 Facebook 啦，就鋪段料出嚟，就話呢個華倫家族嘅後人啦，係咪？咁啊，將呢一個怪異娃娃 Annabelle， 咁啊，點樣要搬家喎？係嘛？發生咩事咧？其實係。其實就係因為佢個箱咧實在太舊啦，即係都有成40年歷史㗎啦已經。係啊。咁啲鎖全部都壞咗，咁同埋嚟講，其實佢即係始終都係舊式啦。咁所以變咗佢有啲唔係好完善嘅地方。咁而家趁整個新箱，咁佢又將佢即係整好啲咁咯。純粹咁簡單㗎咋？係啊，同埋其實嚟講，佢哋就因為 Annabelle 佢本身咧，佢亦都試過有幾次啊，所謂走咗出去，係咯，就俾人發覺到嘅，係啊，咁啊捉翻嚟嘅啫。咁其實 Annabelle 即係嚟講咧，唔係話大家想象中咁恐怖，但係我可以用頑皮嚟叫咯。因為其實佢由始到終都冇殺過一個人，係唯獨是一個人係好離譜嘅啫。咁佢先至即係用意外殺咗佢。咁多年以嚟，其實佢只不過係戲弄別人個成分多啲咯。嗱，頭先阿 Jacqueline 就講話 Annabelle 曾經走過出去。嗱，走過出去嘅意思就唔係整個公仔咧走咗離開咗個箱，而係佢個靈魂啊，佢個靈體係咪？純粹個靈體啫。係啊。係嘛？我都記得你曾經講過啦，佢就出咗去。咁但係點解會出到去咧？嗰次係咪又係因為要開咗個閘，佢就走咗出去，定係點樣咧？其實出咗幾次噶啦，已經最近又出咗啊！係咩？就係係啊，因為其實第一次咧就阿華倫夫人個孫啊 Chris 咪話俾我哋聽，佢去咗800公里以外個婆屋企嘅。係咯。咁跟住咧，其實就發生過2、3次走佬嘅事件，就係事緣就係咧嗱，最近嗰次咧就係去咗大概600-700公里啦。咁即係隔離區嘅一個小家庭。咁就成日咧騷擾一個大概5、6歲大嘅男仔，係咁其實佢咧就成日同個男仔去咗玩啦，咁同埋開始騷擾媽媽啦，咁佢哋形容出嚟咧，咁其實就直情係就係 Annabelle 嗰啲衣着啊嗰啲成嘅。係咯，我就正想問佢點知係 Annabelle 咧？原來係佢形容到係咁樣，佢形容到，跟住又係有人認得。好啦，嗱佢走咗出去，佢害人啦。咁點樣收翻佢嘅靈翻嚟咧？係啊，係啊。其實佢就唔係害人，就係去貪玩，就同個細路仔玩完之後咧，即係就喺我媽媽，我點解佢媽媽咧可以即係有陰陽眼嗰啲咧，咁佢睇到嘅。咁亦都即係喺屋企啊，即係喐咗啲屋企嘅物品啊、家私啊嗰啲咁咯。咁都知就認咗啦。咁跟住就揾佢哋嘅御用神父啊，走去念經，跟住就念翻嚟咯。即係你知係，如果對付 Annabelle 咧，之後佢哋就冇啦，即係冇再呢啲奇異事件發生啦。係咪即係話對付 Annabelle 佢一定有一個御用嘅牧師或者神父咁樣嘅？唔係淨係 Annabelle 嘅，個Lucian佢哋亦都係用嗰個神父嘅，個神父住喺佢哋嗰度嘅。好啦，咁佢成日走咗出嚟，咁即係話呢一個屋企啊 ，Annabelle 即係困住 Annabelle 呢個屋企，係咪有漏洞咧？可唔可以咁講？其實佢哋。當然啦，阿華倫先生做嘅時候就係唔係話太完善啦，因為經咗咁多年幾廿年啦。咁其實佢都有啲漏洞，佢哋會走出嚟嘅。咁但係今次咧，其實就係由唔係華倫家嘅後人，而係佢又係 Nesper 嘅成員一個好朋友。咁佢嗰個工藝好得，咁於是乎咧就用咗秘魯嘅聖山神木嚟整，因為 suppose 即係秘魯嘅聖山神木咧叫做 Palo Santos，P-A-L-O-S-A-N-T-O-S。咁其實咧佢就因為呢個聖山咧係秘魯一個聖山，但係其實佢就唔準砍伐嘅，咁就喺附近同一個品種嘅木嚟做。
咁所以變咗咧，其實 suppose 就應該會係比較實性啲啦。咁同埋嗰個預防功夫前後左右畫晒十字架啦。係啦，我見到啦。同埋穩固咗啦，因為其實佢係特登加咗啲手柄咧，係方便係搬 Annabelle 去啲 event 嗰度俾人參觀咁樣嘅。即係做咗呢啲咁嘅改裝。係 OK 嗱，總之 Annabelle 而家有新屋啦，咁呢個新屋咧，可能個木咧個神聖度咧就令到佢走唔到出嚟。即係正如我哋如果可能中國人用或者中國師傅用咧，就一定係桃木噶啦，咁可能會係咁樣啦，係嘛？類似係啦。哦，明白。大概係咁咯。大概咁樣，好，咁啊都知道原來佢中意即係偷走出嚟玩下咁樣啦嚇。頑皮咯。係啦。我真係有個心願啊！我唔知可唔可以2017年咧，真係親身去拜訪到 Annabelle， 真係。希望做到安排下啦，我哋又2017年我其中一個最大嘅心願啦，真係飛過去。不過飛過去美國咧，真係大家我又要揾阿子越幫手噶啦，因為好大工程嘅飛美國，你起碼最少個幾兩個禮拜啊，啱唔啱先？同埋搞個 visa 亦都唔係有人搞到。我 visa 都有啦，我已經有 visa 噶啦，咁樣啦。咁所以再商量下啦。如果我真係希望係第一個華人嘅節目可以係嘛？帶到 Annabelle 係啊，係咪啊？我真係一個心願啊！呢單嘢好嘛？好啦，咁啊，今晚唔該晒 Jacqueline 先。冇咁講。OK，thank you。OK，唔該晒，拜拜。拜拜。咁啊，大家都講，係啊，嚟緊又有電影，係啊，亦都有噶啦，呢個 Annabelle 嚇。咁當然就睇下佢哋最新嘅故事會點樣啦。睇到靈異電影咧，咁啊都可以宣傳下少少啦。因為咧就我哋呢一個最新嘅電影啊，叫《綁靈》啦。咁自己今次除咗有份做一個幾特別嘅角色之外啦，又叫客串啦，又唔係話真係主角啦，咁啊純粹一個特別演出啦。咁呢個角色我從來都未做過嘅。大家熒幕面前都未見過，我係會扮一個咁樣嘅形態出現嘅。咁啊，除此之外咧，亦都叫首次掛名做一個監製咁樣啦。咁啊，多謝電影公司嘅賞面俾面，咁即係我唔係好知點做，但係佢話得啦，OK 噶啦咁樣啦。咁希望大家密切留意住，因為呢部戲除咗我啦，咁亦都當然啦，賣點就梗係影后啦、惠英紅啦、小紅姐啦。咁佢亦都係一個特別嘅演出啦。咁而男主角咧，應該就係台灣嘅一位。做過 Cano 啊，即係棒球嗰度嗰部電影啦，就係曹佑寧嚇，咁啊佢會係一個男主角啦，同埋亦都有香港大家熟悉嘅陳家樂啦、麥嘉瑜啦，我再次同我合作啦，除咗係上次嘅舞台劇之外，咁啊仲有岑日嘉啦，係一位新晉嘅女歌手啦，咁啊係啦，咁啊到時大家會睇到我哋呢一部嘅電影係同一間學校係有關係嘅，到時再同大家再講啦嚇，慢慢再鋪下呢部電影嘅宣傳啦。好，聽聽下一位朋友電話先。澳門嘅朋友係嘛？何生 ，Hello 何生。喂，係聽唔聽到？聽到好清楚，你好。係 Evan 你好，咁我就幾年前開始聽你嘅節目啦，咁就都係第一次打嚟嘅，咁你有少少緊張。唔緊要，我哋慢慢嚟。係。咁係咯，講翻正題先。咁呢個就係我爸爸講翻俾我聽嘅。係。咁就因為咁樣嘅，因為我阿嫲咧就即係呢2年啦。已經係即係已經係好虛弱，已經冇晒力，係要瞓喺床嗰度啊。瞓喺床嗰度，咁就要我爸爸每一日都要過去照顧佢啊。佢即係行都行唔到啊。即係24小時都要瞓喺床嗰種嘅。咁好啦，咁佢就講翻俾我聽，就係早一排嘅，即係佢有一日即係照小常啦，上去佢屋企嗰度就同佢做任何嘅嘢啦。咁跟住突然間一上去，我阿嫲就問我爸爸就話：你做咩帶2個女人翻嚟啊？佢哋冇屋企瞓啊？咁正常嘅唔會噶嘛。跟住我因為我爸爸本身係有修佛啊，跟住有都有知呢啲嘢，所以佢就冇話特別驚嘅，即係佢講翻俾我聽冇特別驚。咁佢就照問我阿嫲啦，咩樣㗎？你可唔可以講下？跟住佢話有2個女人喺度嗌交喎，嗌緊交，紅色嘅喎。跟住我爸爸就再問佢有冇做其他嘢啊？咁佢話一路嗌交。跟住塊面係紅色啊咁樣，因為我爸爸就都有嗰啲藏傳嗰啲佛教嗰啲嘢嘅，咁佢自己都有，佢諗住想試下啦，跟住攞一啲嘅嗰啲藏香嗰啲咁嘅嘢，跟住
第二日即係再去再問啦嗰兩個女人仲喺咪度？跟住我阿嫲就話係啊，仲嗌緊交啊咁樣。仲嗌緊交，即係2次都係嗌緊交。係啊，即係佢話翻俾我聽啦。咁跟住我爸爸就攞即係點嗰啲香啦。咁就喺佢話佢嗰個位置，跟住就仲有冇？跟住問我阿嫲。開始懵咯。咁樣咯，即係好奇怪啫。因為我阿嫲佢即係佢唔係講大話嗰啲人啦，即係佢係即係因為我由細到大都係跟我阿嫲住，我好清楚我阿嫲嘅人嘅。咁同埋佢都唔會幻想到呢啲嘢出嚟。無端端亦都唔會講呢啲嘢啦，冇乜意思㗎。係啦，咁就咁我爸爸講翻俾我聽，咁我自己都我聽到都咁嘅反應。咁你爸爸有冇得解釋點解無端有2個人跟住佢咧？你知唔知佢喺或者佢推測到喺邊度惹到翻嚟？咁有冇呢咁嘅嘢？嘢啊，真係唔知喎。淨係我爸爸就講俾我聽，因為我爸爸乜都睇唔到噶嘛，即係我都乜都睇唔到呢啲嘢噶嘛。淨係話上到去之後，即係我阿嫲已經叫做90幾歲，即係其實講得唔好聽就差唔多啦。嗰種嘅。即係長期瞓喺張床嗰度，即係一定要扶啊，要成先至得嘅嗰種。咁我阿嫲就見到咯，就話佢哋2個冇屋企瞓啊，即係嗰啲好老人家嗰啲語氣咧，就話冇屋企瞓啊，咁樣即係咁樣咯。咁佢而家嘅身體係咪有啲差咧？係好弱㗎。係啦，係一路都好差㗎。keep 住差，其實即係唔好聽就其實真係係啦。嗱，我又唔係話即係黑心嚇，因為當佢可能有機會見到呢嘢嘅時候咧，或者都有機會嚇，即係可能受完就差唔多啦，或者有啲機會嚇。因為我爸爸即係乜都即係我爸爸見唔到啦，但係佢都有信呢一啲嘢嘅。咁其實佢都有同我講翻話可能真係嗱咁樣。係咯，所以可能。或者你哋有少少準備啦嚇，或者咁樣啦。因為好神奇嘅就係佢即係我阿嫲，即係嗱老人家個幻想力正常冇我哋咁豐富啦。第一就好難講大話，第二就係即係問佢所有嘅表徵啊，咩塊面紅色嗌緊交，佢都講得到出嚟。同埋話我懵咯咁樣，係懵喎，咁樣形容喎，即係老人家90幾歲攤喺度，唔識得講個懵咯咁樣咯。好啦，咁啊，究竟呢2個女人同你爸爸有咩關係就唔知啦。咁啊，希望都真係唔知。係啦，就唔好跟住佢啦嚇，懵咗即係走咗啦咁。係即係我爸爸就攞嗰啲藏傳佛教嘅嗰啲香啊，嗰啲香薰咁啊試啦，跟住懵啦咁就跟住我爸爸話之後，所以再問翻佢話唔見啦咁樣。好，係呢單嘢咪？係啦。好啦，咁啊多謝你第一次分享。好啦，好唔該晒。OK， 好唔該晒先，好，拜拜。咁當然都有少少人嘅睇法就係話啊，咁如果即係啲老人家或者喺醫院都長期臥床嘅，可能都已經或者有啲咁講法啦，咁啊半隻腳已經都踏入呢個鬼門關，咁可能就已經係特別係多一啲咁嘅感受啦嚇，會知道原來可能佢哋容易即係睇到呢啲嘢咁樣情況啦嚇。好啦，咁啊多謝啲朋友嘅來電啦。嗱，補充翻少少先，即係有人朋友就話頭先講到嗰部綁靈嘅戲係咪恐怖在線第2集咧，就完全冇關係嘅，即係同之前大家睇到阿張兆輝阿輝哥幫你做嗰部戲啦，同而家嚟緊2017年上映嘅呢部綁靈咧就完全冇關係，另一個獨立嘅古仔嚟嘅。不過呢個故事咧或者成件事咧係based on一個叫真人真事嘅背景啦。我哋呢部戲咧就喺香港有拍啦，咁啊泰國亦都有取景嘅部分啦。咁但係講嘅咧就係香港一間好出名嘅猛鬼嘅中學，一間男校。咁由於佢哋嗰個位置啦，咁當然而家都仲有啦間學校啊，咁就話啦，曾經喺2次大戰嘅時候咧，咁啊被日軍係佔據過啦，咁啊後來佢哋亦都係喺學校嘅環境啊或者地底啊或者一啲佢哋嘅暗角裏邊咧，就挖掘到一把軍刀出嚟嘅，即係日本嗰啲皇軍嘅時代嘅軍刀咁樣，咁啊結果喺學校咧就傷起佢嘅。咁電影公司咧，今次我真係可以爆少少料啊，因為佢哋為求逼真起見咧，都喺
即係我哋揾咗間學校啦嚇，咁啊拍攝啦，佢哋都特登咧就係揼咗一個類似咁樣嘅 museum 出嚟，係啦，咁啊就充滿住呢個日軍嘅色彩啦，咁啊裏邊有相啊，亦都製造咗一啲仿製嘅刀啊，或者當時嘅用具啊咁樣啦。咁我去拍嘅時候咧，我都有入過。雖然我拍攝嘅場地我就同呢一個 museum 就冇關係，咁但係佢帶我入去睇嘅時候咧，哇！嗰個感覺都有啲寒嘅喎，因為佢好逼真啊，即係做得好逼真啊，所有嘢都。咁我唔係高齡人士，我就 feel 唔到啦。咁但係由於我哋揾嗰間學校都有啲背景嘅嚇，咁啊遲啲再講啦嚇。咁啊只唔好講太多啦咁樣啦。咁啊究竟有冇啲製作嘅單位或者我哋拍攝嘅時候咧，有啲咩怪事發生過咧？因為我就其實拍2-3日啫，咁但係我哋成個大隊咧，即係佢哋製作嘅隊伍啦、拍攝隊伍咧，已經成個月咧就喺一啲唔同嘅地方，特別係泰國啊或者香港其他啲部分咧，都已經係做緊嘢嘅。咁所以我遲啲等佢哋真正電影宣傳嘅時候咧，再同大家傾，同埋亦都想發掘多啲關於呢間學校咧個鬧鬼嘅傳聞啊背景。咁所以如果你而家都知我講緊邊間學校嘅説話咧，可以盡早俾料喎，係啦。你睇下有冇啲舊生啦，或者你而家都係讀緊嘅咁樣啦，有冇真係可以影翻啲相嚟俾我哋睇下？咁啊，關於呢間學校嘅傳聞啦。雖然我成日都講學校嘅傳聞咧，就最好打個6-7字啦。咁但係由於佢係真係有呢個歷史背景嘅關係咧，咁所以你即係聽起所有嘢上嚟咧，嗰件事就嗰個說服力咧就會爭好遠嘅。係啦，咁樣啦，咁啊係啦，咁啊隨時可以打嚟分享下關於呢間學校嘅背景。好啦，喂，預告少少先，咁啊聽晚黑嘅嘉賓咧，嗱真係要聽，因為咧我今日咧就已經見到佢啦。咁佢率先咧就上咗我 ViuTV 嘅節目咧，就講咗佢關於一啲做導遊啦嘅事件啦。佢專攻咧就東南亞，特別咧就係泰國嘅，因為呢期咧即係講得太多關於泰國嘅事件啦，咁佢就話好，既然你要講泰國啦，我聽晚就同你分享好多關於一啲堅嘅泰國傳聞。我咪曾經講過嘅，喺曼谷有一間咧咩 A 乜字頭啊嗰間酒店嘅靈異事件咧，嗱就係佢係主角。咁聽晚咧佢就會上到嚟現身說法，關於佢自己親身嘅一啲經歷啦，咁同埋佢有好多佢行內裏邊咧一啲嘅傳聞，唔單止 Bangkok 啦，或者芭提雅啦，或者係甚至乎馬來西亞一帶咧，都會有一啲嘅個案咧，同我哋分享嘅。如果你準備嚟緊聖誕新年去泰國或者東南亞一帶嘅説話啦，尤其是呢啲地方咧，咁我諗你聽晚一定要聽住，因為佢都會有多個案同我哋分享，連我都覺得係堅。有啲聽到毛管戙嘅，咁啊我相信都會幾犀利噶。好啊，咁聽晚應該屬於一個泰國之夜，泰國酒店之夜。咁啊，聽晚同一時間亦都歡迎你打嚟分享下啦。好，咁啊，今晚到呢個為止啦，好嘛？咁我哋聽晚同一時間再見。好，拜拜。不同嘅空間，卻因為機緣嘅巧合而生關係。眾生在互望，但願不相干。恐怖在線，恐怖電影。潘聰你好，我叫 Stanley 啊。嗱，好多年前呢，經已聽你喺電台講鬼故啦。咁啊，最近呢，上翻 YouTube 聽你嘅恐怖在線，仲 join 埋你嘅月費添啊。嗱，今次咧就第一次交貨嘅。嗱，我記得7年前，咁我公司咧就派咗我喺新加坡做嘢，咁要 stay 2年噶。因為住2年啦，所以咧我就要揾屋租啦。咁啱我有個朋友咧，早我少少過新加坡做嘢噶，咁佢已經要揾到地方落腳噶啦。嗱，嗰邊嘅公屋咧比較大嘅，咁所以咧我同佢 share 一個 apartment。2個男人都冇乜所謂啦。當我第一日去到佢門口嘅時候呢，竟然見到道符喺度噶啦。最初都冇咩為意嘅。好啦，入到屋大門上邊呢，見到把銅錢劍，仲有個3個人嘅符喺度，竟然覺得怪怪地嘅啦。點解有呢啲嘢喺度嘅咧？嗱，不過呢，咁剛到埗又唔想煩人啦，就冇問到咩事。住咗一排呢，其實都冇乜嘢噶。嗱，我同我 roommate 啦，久唔久都會翻嚟香港嘅。
有幾次佢翻咗嚟香港，間屋咧得我一個人嘅時候咧，就有啲怪事發生啦。嗱，試過咧間屋4-5次全屋跳 fuse， 冇電黑掹掹。第1、2次我都好理性，覺得係電力問題啫。嗱，再發生咧，我就覺得有啲唔對路啦。嗱，我而家仲記得啊，我只係開住燈啦，電視同埋燙斗，冷氣都冇開啊，電力應該冇問題㗎喎。嗱，好似有啲力量啦，唔知點解好似唔中意我喺度定係點樣啦？呢種情況呢，原來我 roommate 係從未試過發生㗎。最驚嘅唔係咁啊！有一晚我瞓下，有人喺我耳邊講嘢。嗱，我最初以為個 roommate 發開口夢啦，但我諗翻起嗰個 weekend 佢唔喺度㗎，佢翻咗嚟香港㗎，即係間屋得我一個人㗎啦。仲有啊，佢唔係講廣東話㗎，好似講啲福建話之類嘅嘢，我一句都聽唔明㗎。我心諗，唉，今次大鑊啦！我當時咧咁打側身向左面瞓嘅，啲聲咧就喺我右邊耳邊入。嗱，當時咧我都唔知點解咁大膽，試下想擘大雙眼睇下啦。咁我就見到一個咧綠色嘅人形就企喺床邊噶，哇，真係好實在噶。我只係見到佢下半身，我都唔敢望上邊啊。我估係一個男性嚟噶。嗱，之後我乖扮睇唔到聽唔到。嗱，然後咧我就碌翻去反方向瞓啦。咁跟住冇幾耐我瞓着咗咯。不過好死唔死，我瞓下咧又碌翻轉頭向翻嗰個位置。跟住啊，我又聽翻呢啲福建話。今次我真係唔敢睇，一覺再轉身係瞓到大天光啦。嗱，冇幾耐租期滿咗之後，咁啊梗係搬啦。我同個 roommate 咧，經已翻咗嚟香港好耐噶啦。我同佢講翻呢件事，佢都嚇一嚇啊。嗱，原來佢咧都知呢間屋有啲古靈精怪嘢噶。佢唔係見到，而係當時佢農曆新年翻過嚟香港睇流年，個師傅同佢講啊，佢嗰間屋有啲唔乾淨，仲話明喺海外噶。我聽到佢咁樣講，個心都寒一寒啊。好啦，我仲有2-3次嘅經歷，可以下次再 email 嚟同你分享噶。係啦，有經歷文字上提供可以 send 嚟 adminpan0202@icloud.com， 或者可以錄一個短信咁樣啦嚇，錄你嘅 voicemail， 然後 send 過嚟都得嘅。好，咁要回應下一位朋友先，佢話本身咧就買咗聲音聽嘅啫，但係因為而家講真啊，真係想拍好多嘢俾大家睇噶嘛，聽聲音咪真係唔夠嘅，咁所以佢話想轉翻做視像點睇啦。其實你而家可以打個電話嚟988449989，我同事會教你點樣去upgrade 翻嘅嚇，其實好簡單嘅啫。咁不過講到聲音，有啲朋友都覺得我淨係想聽嘅啫，因為可能好簡單，開咗個電話，咁我唔需要睇嘅。咁嗱，而家我哋嘅 Big Air 嘅手機 app 咧，都已經加咗呢個功能㗎啦。咁我都知道，好似大概而家每晚都有2-3千朋友聽緊喎，如果淨係聽聲音啫，咁我哋都希望啦可以，如果真係大家覺得係需要嘅，我哋都希望係加大聲音嗰個 server 嘅，因為我最初諗住 server 淨係聽聲音嘅人相對比較少嘅，咁但係都原來有咁嘅需求喎，咁我希望都迎合大家嘅需要啦。咁所以繼續啦，多謝喺 adminpan.com 嘅朋友啦 ，Hotbase 呢個 Facebook 嘅專業朋友啦，國內火嘴網聽眾啦，Big Air 嘅朋友啦，同埋嚟緊我哋喺出年都會更加多唔同嘅平台咧，會聽到呢個節目嘅。加上呢啲平台咧，係大家都覺得係一啲好重要嘅平台嚟嘅。咁出年再同大家講啦嚇。好，我哋聽個電話先。呢位咧係阿呂小姐 ，Hello， 喂 ，Hello， 係你好，喂，你好，呂小姐，你好。好，有咩分享下咧？其實我啲個案就唔係好靈異，不過就覺得啲聲音就幾恐怖咯。哦，好啊，點樣？咁有一次，我諗都幾年前啦。咁我住天水圍某一個屋村嘅。嗯。咁呢個屋村係新明嚟嘅，咁應該就正常冇事發生過，有人跳樓過。係。但係咧，我聽嗰把聲咧，就係唔應該都唔係應該當事，因為當事人係女人嚟嘅。哦，佢變男聲。咁同埋我嗰棟樓咧就冇人跳過樓嘅。係，咁你聽唔到？係啦，咁我突然之間有一日係朝頭早，我諗大約10點零鐘啦。嗯。咁嗰一日咧就係應該係普通，我冇記錯咧就1至5嚟嘅，因為我翻工比較晏，咁我老公就翻工比較早，咁我就突然之間去廚房煮緊嘢，諗住食早餐嘅時候咧，我有個耳邊右耳邊突然間有把好惡嘅男人聲喺我隔離無端端，我而家我驚我扮出嚟咧會嚇親，扮出嚟啦，放心嚟啊，會唔會嚇親佢哋？喂，大家就要驚啫嘛，唔驚反而鬧你啊！佢真係咁樣噶，但你等陣先啊，等我準備先。佢真係咁啊！喂，咁樣。哇，咁大聲！真係喺我耳邊，咁我當時我係寒一寒，
但我唔知點解我唔識驚，即係好似啲觀眾成日都講話唔識驚。因為反應唔切咯，當時係。係啊，真係我衝出廚房，我就睇下係咪我老公翻嚟。哦。但係冇人嘅，咁我先識驚啦。我就開始打電話俾我媽咪，我聽到怪聲，因為我媽咪住我附近嘅啫嘛。咁我打電話同我媽咪講，我聽到怪聲咁咯。跟住我媽咪話：咁你快啲落街咯。咁但係佢都安撫我，覺得唔關事嘅，可能係我有緊張啊、精神壓力啊咁樣。我媽咪成日都係咁樣噶。唯有係咁安撫你嘅啫，係咪？係啦，但係之後我就冇再聽過聲。不過上一次去台灣，嗰個號哇好嘈，你嗰邊反而好嘈咩？好嘅，你，我生細少少。反而台灣嗰邊豪 X 酒店，豪 X 啊，叫做豪 X 啊，係咪啊？係哦，近嗰個叫咩啊？西門町啊？係，我唔識。佢間酒店都幾唔係真嘅。咩事？發生咩事？帶好多日本人同韓國人去嘅。哦。咁話說，我就同嗰個領導人，因為我成日聽你鬼故噶嘛。我就同個導遊講，我話我唔瞓尾房。但我要 double bed，但係我同媽咪瞓嘅。係。咁佢就話安排唔到我唔瞓，安排到我唔瞓尾房。但係佢安排我瞓咗頭房。OK 啊，冇問題啊。OK 冇問題。頭房啊嘛，係咪冇㗎？隔離咧就係一個鎖咗門嘅房煙門。哦，嗱，都係呢啲嘢嘅，都係。係啦，鎖咗門嘅房煙門，跟住我，但係又係日光日白喎。係。我媽咪又係安撫我話係唔係嗰啲咯。跟住我到我哋係已經係嗰時候係 check out 嗰時係執晒行李㗎啦。打算去，你知我係跟旅行團㗎，因為我媽咪比較係行動唔係咁好。係。咁我哋就係跟旅行團嘅，咁啊執晒嘢，諗住放啲行李落去，再行一個圈台灣，咁啊翻去酒店等嘅導遊嘅。行一個圈台灣啊！你行一個圈，行一個台灣，即係行一個嗰個西門町，唔好太誇張啦！我覺得。咪咯。跟住之後咧，咁我諗住執完嘢落去㗎啦。咁點知我係喺首先我聽到嘅，我喺我個電視機後面，我聽到一把男人聲。又講咩？佢真係呻吟聲。你扮一次嚟聽下。我扮一次男人嚟喎。唔緊要。即係嗰啲咯。OK。跟住我當時我個心裏邊咦咁怪嘅啲聲咁我都話我自己心裏邊嘅諗話日光日白喎咁樣，但我聽唔到女人把聲嘅，只係聽到把男人聲。跟住我同我媽咪講，哇日光日白嘅，跟住我媽話咩聲啊？我媽聽唔到，跟住我靜咗電視機，佢停咗，跟住我再開翻個電視，佢又有。咁我媽聽唔聽到咧？第二次。跟住我媽聽到啦。都聽到啊？聽到啦，大家一齊聽到。跟住我同我媽講，你聽唔聽到？我媽聽到，跟住我話話日光日白搞啲咁嘅嘢嘅，我咁大聲嘅，即係你知你明我講嘅意思係咩啦？喂，我想問先，咁呢啲酒店嗰個隔聲會點樣㗎？差嘅，豪景不嬲都差㗎，你有上都嗱我 sorry 嚇，我講晒成個名。嗰個豪 X 係啊，不嬲都差嘅，但我隔離嗰個肯定係防煙門嚟嘅。咁你唔知防煙門有冇可能入咗去咧？我都懷疑㗎，我都懷疑㗎。但係佢把聲就係越嚟越大聲，好近我隻耳仔。咁啊，越嚟越咁，我同媽咪講，我話我要想即刻離開間房，因為唔舒服。係啦，唔舒服，我話我要走啦。咁我哋離開咯。所以你好肯定呢把聲音一定係唔係人嘅聲音？唔知，但係我只不過覺得點解會喺防煙門前係出一把男人嘅聲，係咁奇怪咯。係咪？我媽咪都試過幾次咁樣咯，都係有啲咁嘅嘢咯。但係佢就喺大陸嗰啲酒店嗰啲溫泉房咯。哇！原來好多人住過呢間酒店喎，係咪係好方便啊嘛？係咪？你話西門町嘅好方便，行過去西門町十零廿分鐘到就到噶啦。啲人都話住過睇 check room，咁有冇其他經歷咧？其他人嚇咁樣啊？我相信好舊噶啦嘛。如果你頭先咁講，其實佢就間房好細，係，但係舊就唔可以接受咯。咁但係當然唔夠大嗰啲靚咯。有冇窗啊？有窗，都有窗嘅。好細間房係我哋如果放一個大嘅機，兩個機係唔夠放嘅，係唔可以打開佢嘅。係啦，可能我住啲房夠不夠細咯。好啊，咁睇下問回應下呢間酒店。係啊，好啊，咁下次再講。喂，多謝電話先。係，唔該客氣。OK，唔該晒。拜拜。好，拜拜。酒店嘅經歷真係一世都講唔完啊！係
無論係呢個節目啦，再加埋喺電視嘅 ViuTV，今日又錄影完啦，即係其實啲嘉賓咧，即係重重複複講嚟講去，都係牽涉到啲酒店方面嘅嘢啊！咁啊，大家再睇下啦嚇，咁啊都好多 artist 會繼續佢哋講喺酒店嘅怪事嘅。好啦，喂，咁啊嚟咯，酒店完咗之後就睇翻我哋嘅靈探片段啦，就去咗呢間荒廢咗，亦都係墮胎嘅醫院。咁啊，請高齡人士一齊 feel 下，由我哋部機去拍攝嘅情況之下，究竟有啲乜嘢咧？好，原片播放嚟。電咧應該係。我諗開始要啲燈啦，唔該係嘛？哇！呢度咁多雜物嘅，哇係喎，開始。喺床先坐喺度啊！可唔可以問一問佢喺度住有冇啲咩事件先？冇人想上嚟嘅，冇上嚟嘅，冇上嚟嘅。好啦，哇！仲有哇，係咯，佢自己搬出嚟嘅又。呢個死得最多間房，入去啦。呢度啊？入去啦，打開個門啦。行入去啦，唔使驚嘅。有啊。哇！呢間燈。哦。Baby。呢啲係咩咧？哇！所有嘅手術刀。Evan。係。我上你瞓一瞓。你先。哇！咁喺度住真係，即係犀利。跳樓？跳樓啊！ช่อง點解要跳樓啊？เวลาคนที่อยู่ข้างนอกที่เขามองมาก็จะเห็นคนกระโดดลงไป出邊咧會睇到有人影喺跳樓自殺。所以度咧佢又出咗名，因為佢冚咗10年㗎嘛。所以佢呢啲床咧就係俾嗰啲落胎嗰啲瞓嘅。咦？อันนี้咁得意嘅？ประกอบกันเป็นห้องเก็บศพ咩事？呢個咧就專收屍死人嘅房嚟嘅，屍喺呢度嘅。收屍嘅地方。嗰啲 BB 啊，生開出嚟嗰啲啊，就喺呢度。氧氣箱。因為啲落胎嘅地方嘅醫院咧唔係政府嘅，全部私人嘅。嗰啲醫生咧有啲咧就咁做，因為佢賺大錢啊嘛。有啲死咗咪抌喺嗰個死人房嗰度咯。超過 BB 死咗超過1000人，超過1000條命。淨係 BB 嗰啲，因為交通意外咧，泰國咧呢條路咧最多嘅，每一日咧起碼都死兩三個嘅。咁易死啊！呢條路，泰國人咧佢練車，星期六啊，今日睇到咧好多嗰啲警方咧係查嗰啲練車啊，酒啊或者飆車嗰啲飆車犀利㗎。以前咧冇醫院嘅，就得佢呢度一間，所以變成咧有意外啊，由呢度救咯，一救唔到就死咗咯。唔該。唔該。ไอ้นิดหลอนมากนะวันนี้คือมันวิ่งได้นะ和尚咧有五條例，不可以講大話。梗係啦。佢又講真嘅，自己會喐嘅。曾經試過喐嚇？點樣啊？เวลาคนที่อยู่ข้างล่างเขาจะได้ยิน自己個輪咧，自己會喐過嚟嘅。一齊喐嘅。點啊？冇喐嗰個爭啊！嗰個輪椅啊，試下話呢度啱啱行過，見到咁樣。有啊。係啊，เครื่อง啲。嗰個試軌機有冇啊？有啊。有做咩唔攞出嚟？嗱，其實已經有㗎啦，已經有㗎啦。嗱，頭先我都話，咪住，咁我應該知道㗎啦。一路已經沿途已經有㗎啦。喂，佢沿路已經係一路冇停過。有係咩燈？有紅燈係咪？有就已經有 detect 到㗎啦。長期紅色喎，長期紅燈係啊，已經慢停過紅燈㗎。而家佢嗰間死得最多嘅幾千人嗰間房。呢間房死咗幾千人，咁啊超過2000。哦，去翻呢間房。嗱，其實長着緊啦，已經係一路都係。笨起之賴喎，笨起之賴喎。嗱，佢一路長着住啊。點解啊？呢度啊？搖軌啊？喂，一人揸支啊！อาจารย์ตอนนี้เดี๋ยววิชาแล้วก็ลูกค้าเราอยู่นี้ดูได้ไหม佢未有。我未有啊。
มะพอปิดจักเรียกมหาปิดจักเรียกที่ไหนพอผู้มาอยู่ในเนื้อดังเลยมาอยู่影相啊！喂，你影下。我問嘅問題話點解唔去投胎？佢話咧，佢阿媽咪有啲30幾歲、40幾歲嚟做呢個落產，一個人嘅命咧要60年，所以咧變成佢嘅靈魂啊，啲靈魂咧要喺氹氹轉。但係60年後咧先可以去投胎嘅。師傅話後面有隻嘢。咩啊？師傅話後面有隻嘢喺度。邊個話？條友啱啱喺呢度啊！嗱，都拜拜佢哋，即係話我都多謝出現啊，成啊，打攪晒啦。如果呢部機你開着咗翻屋企，佢喺度着燈咁，你會點咧？呢個係咪好問題啊？呢個冇問題㗎。啲咯，咁樣你功能夠位未有暫時。係咯。誒呢度有喎，反而翻嚟呢度先同呢個。哇！出翻嚟呢度就有啦。係啦。跟住後尾。咁我哋行先，你哋四個喺度企。我喺後邊。好啊。係咪喺輪椅嗰度啊？輪椅行一層咁樣。好，扶住。哦。可唔可以同佢問下佢有冇聽過啲咩樓上？應該佢都冇乜嘢明白，因為佢係緬甸人，佢唔係泰國人。哦，佢緬甸人嚟㗎。緬甸人又唔可以買屋，唔可以租樓，所以有呢個俾佢瞓，佢就滿意㗎啦。拜翻個地主先。你嚟嘅時候冇拜到，而家走要拜㗎嘛。你唔拜真係你出事又唔關我事啊。出到嚟都係仲係長響住喎。係啊，出嚟送你㗎嘛。咁你又要因為而家開飯嘛。師傅頭先指住佢話佢見到個頭行過，係咪？真係啊！乜嚟啊？佢跟住係咁指住我叫我睇啦。啱啱頭先？係啊。出咗嚟嘅時候？係喺度裝香嘅時候，咁你咪睇下啲窗口咯。佢真係同我講嗱，我想你。而家都係？問你睇唔睇到？識唔識嘅喎？嚇？係嘛？最左嗰個睇嗰張。嗰度有人影喎。嚇？你有人影啊？你拍下鏡嗰度啊！拍唔到啊！咁高，有人影。變嘅。冇乜聽到嘢啊，冇乜聲啊，冇乜特別嘢啊。佢有感覺。有感覺？係啊。咩感覺？問下你有咩感覺？冇啊！嗱，我頭先擺包奶嗰陣時，我4隻手指係麻嘅咯。麻？但係我唔知道係我幻覺啊定係點，總之我覺得係麻麻地咯，擺包奶嗰陣時。麻痹。係啦。哦，緊張過頭啫。第一次靈探啊，係咪？第一次靈探。係啊。兩個都係嘛？第一次。就已經去到咁高級啦。係啊。呢個高級組嚟㗎啦，講真。係咩？你試下一個人上去咁高級啊！啊，真係。咁啊係。都熬㗎。都熬有啲熬嘅，你見到咁嘅環境係啊。真係咁啊！你真係即熬㗎，你去到尤其是你去到咧手術嗰度床有啲血嗰度咧，哇！我話咦，都仲有跡喺樹，真係熬㗎。有啲熬啊，都咁算一個體驗啦嚇。OK， 安全地好。成功度過。成功度過。係啦，大家有冇 feel 咧？嗱，最後啊，師傅咧都話咧喺個窗嗰度啦，又要行過啊，又話有個人頭咁樣經過啊，咁即係都我哋用個效果啦 ，zoom 近啲嘅説話，又 feel 唔 feel 到嗰度真係有嘢咧嚇咁啊？咁總之對於我嚟講，雖然我哋都有10個8個啦，一齊都行入去咁，但係咧我哋都接近咗個輪椅嘅地方，即係得4個人嘅啫。咁嗰刻咧個感覺都幾強烈嘅，尤其是咧之前聽到老 P 就話咧，佢都見到
即係之前啊嗰個泰國片段啦，就話呢一個輪椅係會自己喐。佢話佢都知道係自己喐，就唔係做任何嘅手腳。嗱，如果經過阿龍 P 所講嘅説話，即係可能唔知係咪呼應到剛才阿 Jessica 所講啊？佢話真係見到一個婆婆嘅靈體坐咗喺呢個輪椅度咧，咁樣啊，咁呢個就等大家再去自己去感受下啦。如果睇到嘢嘅人嚟講啊，都幾好 feel 啊！呢一間醫院，即係如果我再講一次，叫我自己入呢一個手術室瞓喺度，俾幾部機對住我嚟拍咧，我肯定唔會。係啦，我一定唔會做呢件事住。暫時我未升呢到呢個 level 嘅其他朋友，下次有機會啊，跟我哋去靈探。或者去呢個泰國團，我哋再安排啲堅嘢俾你。我相信清邁嗰邊咧堅嘅嘢或者恐怖嘅地方咧，比曼谷周邊咧都應該係過之而無不及啊！好啦，咁啊，如果有其他回應睇到呢段片嘅，不妨再打個電話嚟。嗱，咁啊，收費時段啊即將開始啦，預告下先。我想俾張相大家睇下，呢張係咩相咧？揾張公仔上嚟睇下先，俾大家又refresh 下你嘅記憶，記唔記得呢一張相呢個公仔係一件乜嘢事呢？亦都係如果你有